Intensive Physics 物理生死存亡淘汰戰，今次咧會進行一個 final mock，請大家同學各位已經喺個頻道嗰度咧 click 入我條 link 入面有 info 已經下載咗呢個 PDF， 用20分鐘計時做咗佢，我當你已經做完先睇㗎啦。俗語有云：寶刀不結不磨咧就會生鏽，所以人唔可以落後，逆水行舟就不進則退。首先呢一份嘢咧就係偏中至中上級數啦，要俾你去清翻所有 concept。其實啲嘢唔刁轉都係你做過學過同埋了解過操過 past paper 都已經略有所知㗎啦。所以第一題咧就已經考你個 force and motion， 即刻睇下啦喎。嗱，佢就俾咗兩個 box 啦。咁係一個 system 嚟嘅，嗱佢就同你講咧，而家呢個係一個 rough plane 嚟嘅，你要知道咧，其實咧，你不如畫翻啲力先啦。嗰個 box 就俾呢個嘢扯咗個力上去，個 box 又俾呢個嘢扯咗上去，而家仲未知道係向下走定係向上走住，唔好理住先啦。咁而家佢就話啦，你而家咧個mass m 咧，你呢嚿 box 咧係原來係向上走嘅喎，咁咪即係扯住動力向上走咯。嗱，向上走即係有 net force 點樣嚟㗎？咁呢度咪有個 friction 啊？你呢度向上走係咪有個 t 啊？你 t 減 friction 係咪等於你向上走嗰個嘅 acceleration 啊？好啦，你而家有呢個資料，你有咩資料咧？你有講個 acceleration， 原來佢俾咗你嘅，就係 ma 咧，個 a 咧就係 1.4 嘅。咁原來咧你嗰個細 m 咧。你個細 m 知唔知道個 kg 啊？知唔知道幾重啊？知道嘅喎，3嘅喎，係咪啊？咁你嗰個嘅 friction 就唔知啦。咁你 tension 知唔知道啊？原來咧佢俾咗你嘅喎，佢話俾你聽咧，你而家要計個 friction 咧。sorry， 你就而家就要計個 friction 啦。咁我想問下你個 t 知唔知道啊？你自己？其實你知道㗎，你點樣知道啊？呢度咪有個 mg sin theta 咯，你拆翻到力，如果你拆翻到力嘅時候，呢度係咪個 sin theta？如果咧呢度就係個 theta 啦。咁我教所有同學都係㗎啦。cosine 就係黐住隻角嗰個就係 cosine， 唔係黐住隻角嗰個咧就係 sin 㗎啦。所以今次咧我哋會寫 mg sin theta 減 f 就等於你嗰個嘅 ma 啦。好啦 ，mg sin theta 咧即係 9.81 再乘 sin 嘅35度啦，就會等於減 f 就會等於你個3乘 1.4 啦。答案計咗 f 等於12.7。嗱，第二題咧就話咧有個 famous 嘅 box fighter Flash Daddy 95 kg 就 defeated by 四海，咁咧個四海咧佢就用一個超級大拳就打落去塊面嗰度啦，咁就想令到佢 fall down 嘅。俾咗下面幅圖你個 pivot 你，咁呢點咧就要知道係做咩事啦。嗱，我教過好多次同學咧做呢個咧，其實已經做到應該已經熟晒㗎啦，滾瓜爛熟㗎啦。2024考過嘅，咁我都知道咧個答對率唔高，亦都要再重複再講多次。你個 F 係咪要乘 D 啊？好啦，而家俾咗嗰個 width 你俾你 0.4， 即係你個 L 係 0.4 啦。我叫你同學一定要畫呢一個咁嘅 diagram 嘅。而家咧，你而家要做咩事啊 ？F 乘 D 等於 L 除2乘你個 weight 㗎嘛，叫你背過無數次㗎啦。而家個 F 係唔知嘅，就寫到個 D 知道啦， 1.2 乘以你個 L 係 0.4 over 2再乘你個 weight 有冇俾你啊？原來佢話Flash Daddy 係95 kg， 即係95乘 9.8 啦。最後你會計到個答案咧，就係 short 翻個 F 嘅啫。最後個 F 個答案咧就會係 A 啦。好啦，第三題咧 ，sorry 我自己個答案啦 ，sorry 啦。第三題就講咩咧？而家咧有個 x 同埋 y 個 mass m kg 同埋大 M 啦，就係1:2嘅。咁即係話俾你聽咧，而家有 trolley 呢個都係成日見㗎啦，而啲同學成日唔識嘅。我想同你講就係呢個重過呢個，咁而家係咪一定向下垂啊？咁畫翻個 free body diagram 先啦，做呢啲。你而家呢個又向下垂 ，OK？ 呢個又向下垂，咁呢度咧就扯咗個力上去嘅。嗱，你要提自己就係咧，你向下垂個力係大過扯你上去嗰個力㗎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係唔會跌落嚟㗎。好啦，咁呢度點搞啊？呢度咧就係向上扯上去 ，OK？ 向上扯上去啦。嗱，你要知道嘅就係咧，而家 M 同埋 M 就係咁，嗰個 mass 就分別係咁啦。佢而家就問你咧，就叫你揾個 velocity of M at the same time when M is reached to the ground below 40 cm from itself。其實呢題係真係見比較難㗎，真係難㗎。點解咁講咧？你要考慮到嘅就係而家咧，你個 system 入面咧，你個大 M 咧，而家呢個大 M 嗰個箱咧，係咪跌緊落嚟啊？跌緊落嚟 GPE 係咪 lost 緊 ？KE 係咪 gain 咗啦？你嗰個細嗰個箱咧，你而家個細箱咧係咪個 GPE 咧上升緊啊？
而同時間你個 K 亦都上升喎。而你成個 system 咧，你要發覺你一樣嘢就係、你要成個 system 咧，你 K 咧無論係大箱定係細箱都會 gain 咗嘅。而成個 system 入面咧，有乜嘢係失去咗咧？就係、你嗰個嘅潛能，即係 GPE 啦。所以各位同學一定要寫到呢條式。嗱，我想同你講咧，你呢個就係大 M 嗰個箱，佢就失去咗潛能啦，就係、呢個嘅 GPE loss of 大箱。你呢個咧就係嗰個細箱咧增加咗潛能啦，就係 GPE gain of 細箱。你呢個就係成個 system 入面，我同你講過，你個動能咧都係減緊嘅，所以咧但係唔係 sorry，你個動能都係增加緊嘅，而你嘅潛能一定係減緊嘅，所以呢個係成個 system 個 GPE 嘅 KE gain 啦。所以咧寫翻條式咯喎，代翻啲數落去啫。你呢個大 M 咪就係代2咯，乘9.81咯。咁啊 G 就代2乘1乘9.81咯。跟住 S 就係0.4。嗱，我想問咧，你呢個大 M 跌咗40 cm， 係咪即係等於你個細 M 都升咗40 cm 啊？所以係相對㗎。做呢啲題目，你要諗到嘅就係咧，如果再唔識嘅話咧，我建議同學直接自己畫一個咁嘅嘢啦。而家咧，你當拉翻平佢啫嘛，一條繩。你知道咧，你而家係右邊扯你個力多過左邊扯你個力嘅，所以我建議所有同學都要畫短啲，畫提自己右邊係扯得多過左邊嘅。你要知道就係咧，你而家個 M 同埋 M， 好啦，我當你唔識啦。你而家要知道你揾嘅就係 v 啊嘛，個 velocity 啊嘛。咁所以你咪代翻所有嘢落去咯。大 M 就係代你個。大 M 咪代2咪得咯，使乜代？而家俾個比例嚟啊嘛，大 M 咪代2咯，咁啊細 M 代1咯，咁咪寫咗呢條咁嘅公式咯，係啦。我就唔明有咩咁難嘅，各位同學。呢度細 M 代1啦，9.81再乘你個0.4，最後 short 翻個 v 嘅啫。答案係冇記錯係 boy 啦。繼續啦。嗱，就話咧有個 banyan tree 咧，就係喺個被雷劈啦，咁然之後亦都係俾風吹雨打啦，就形成咗咁嘅角度。咁你見到好奇怪，其實唔奇怪㗎。你做過咧某一年嘅題目咧，佢會俾咗4個圖俾你，問你邊一個係啱，我就係抽咗其中一條。但係咧嗰條冇考你計數嘅，今題咧我就更加深難度100倍，叫你計埋個數據。首先佢就俾咗你咧，話你個 banyan tree 咧就係俾一條繩去綁住佢嘅，咁個樹木咧就有個 height of 2m， 降低佢個 height of 2m。嗱，其實咧呢題咧係咪考翻你嗰個 pivot 嗰個定理啊？我咪教過你嘅，你 F 乘 D 呢個就係 L， 即係 F 乘 D 等於 L 除2再乘 weight 嘅。你睇下一陣間會唔會用到呢條式啊？嗱，我想同你講咧，第一樣嘢，佢俾咗個 height 俾你係一個好大嘅 insight 嚟㗎，因為你知唔知道咧？你有個 height， 你係咪可以計到嗰個 top 嗰個嘅高度啊？我想同你講咧，你而家係咪 take 個 pivot on 呢一點嘅時候，你而家有條嘢扯住佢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呢度咪就扯佢過去咯。你扯佢過去嘅時候，你個 pivot，sorry， 你個 pivot 喺度，你個 pivot 喺度。你咧呢度咧好似一道門咁樣，你有冇想象到呢道門有個門？然之後呢個就係門，你隻手去拉呢道門。但係咧正常咧，你用咩方法係拉得最大力咧？你應該喺呢度拉先係最大力㗎。甚至啲嚟講，你喺呢度拉先係最大力㗎。因為你個 F 乘 D 係最大啊嘛，你呢度咧其實 F 乘 D 都係大㗎，但係呢一度咧個 F 乘 D 係仲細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所以咧仲細嘅意思即係我哋要將嗰個嘅 tension 即係10360要成個 cosine 20度就係你個 tension 啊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你真正個 tension 先係咁，咁然之後咧你呢個就係你個 force 啦，呢個未計個 distance wall， 你個 distance 係幾多啊？咪就係佢俾咗你2m 嘅呢度，你呢度咪40 cm 啊？咁呢度咪 1.6m 啊？咁咪乘翻 1.6 咯。好啦，呢個就係 D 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你要乘乜嘢咧？咪即等於乜嘢咧？就係等於其實佢已經俾咗你啦。嗱，佢俾咗你咧就話佢俾埋呢個高度你唔係廢㗎，我唔係呃你㗎。你用個派 v 將呢度形成一個三角形，最後你會計到呢個 width 咧。我唔同你做啦，你會計到呢個 width 咧就係計咗1.32287嘅，係啦。咁再乘個 weight 啦，咁而家叫做揾個 mass of the tree 啊嘛。咁即係你計完個 weight，再除翻9.81，咪就係個 mass 咯。最後你會計到 B 嘅。